嗱，咁小德手頭上呢部咧就係 Xperia M5 Dual 嘅一個新嘅手機啦。咁咧呢部手機咧嗰個 size 咧就同而家我用緊嘅273咧就差唔多嘅。咁啊，但係佢有啲咩咁特別咧？咁啊，首先我哋講個鏡頭先啦。咁呢個主鏡頭咧就係2150萬像素嘅相機鏡頭嚟喎。跟住咧就係前置鏡頭啦。前置鏡頭咧就係1300萬像嘅前置鏡頭，即係前置鏡頭都咁勁啊！真係自拍都真係冇煩惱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另外咧佢有個功能就係叫做5X 嘅 Clear Image Zoom 啊，5倍嘅放大影像。咁佢嘅意思就係話有5倍嘅數碼放大，而個效果咧就唔會好似以前咁起晒格失真咁樣樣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配備呢個 Hybrid Auto Focus 快速混合自動對焦系統。呢個對焦系統咧就即係話喺好快速嘅期間咧，你嘅物件一行埋嚟，佢就即刻會 focus 到啦。咁啊，聲稱咧就話0.25秒喎。咁啊，點樣為之0.25秒咧？咁譬如嗱，我哋一嚟就都即刻對照到啊，又係幾快喎。咁我哋不如對焦下兩位 model 姐姐先啦，係真係幾快喎。咁啊，另外咧就防水呢部機一定有啦 ，IP65 同 IP68嘅防水功能啦。咁啊，鋁合金嘅機框設計啦，嗱呢個設計咧其實就同273差唔多嘅，不過咧佢而家咧就係用鋁合金咧，就好似電鍍式咁啊，拎咗咁啊部機靚唔靚咗咧？咁啊呢啲個人嘅喜好啦。咁另外咧雙卡雙待都係佢一個幾重要嘅功能嚟嘅。咁啊佢嘅雙卡雙待位喺度啦，一陣間同大家介紹下機身先。咁啊 CPU 咧佢呢部就比 M5 咧C5 咧就勁啲嘅，咁咧佢就會有 2.0 GHz 嘅64bit 3G RAM 嘅處理器啦。咁支援特長電池續航力。咁啊話就話特長啦，咁究竟有幾長咧？就真係試過先知啦。好啦，咁啊同大家介紹下機身先啦，不如。咁啊首先大家見到咧前置鏡頭一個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咧後邊一個主鏡頭啦，跟住呢度就一個閃光燈啦。咁而側邊咧其實就同273一樣啦，有一個 shutter 掣，即係我嚟影相㗎啦，大聲細聲同埋呢一個開關掣。咁機頂上邊咧就有一個嘅耳機嘅插口，咁啊跟住就有一個 micro SD 嘅卡槽啦。咁而最尾咧佢呢度就係有一個喇叭啦，同埋一個叉電嘅位置嘅。咁咧佢嗰個標籤係點樣插嘅咧？嗱，我哋首先開咗呢個卡槽咧，咁佢呢個卡槽嘅開法係咁樣開嘅，有一條膠咁樣。咁而呢個咧就係 micro SD 嘅卡槽啦，而呢個咧就係一個SIM卡嘅卡槽。我哋試下拉出嚟先。咁咧只要將兩張SIM卡咧放喺呢個槽入邊咧，咁跟住插翻落去咧，咁就閂翻埋佢，咁啊完成㗎啦。